唔知正正方方嘅地點嘅設計，就睇呢件啦。嗱，佢橫面呢邊寬11米，中心8米，總佔地大過90平方左右。兩邊路，呢邊有條巷，呢邊主路。留嚟過嚟，攝影師喺呢邊影我立面睇，俾大家參考下。嗱，我哋睇得到呢個立面呢，凹凸有致嚇。我哋所講，其實單架導火線呢有冇太平面嗱，一定要有凹凸感。咁呢個位置，影嚟靚仔啊！嗱，呢個位置影睇得到。佢啲窗嘅一個佈局都係好舒服嘅，就我哋入去睇下佢佈局係點嘅。89方佔地，你屋企有咁嘅佔地，方方正正嘅，差唔多咁嘅尺寸，其實可以參考嘅。入嚟呢度有個入戶，入戶之後呢度咧有兩個玻璃嚇，有兩個玻璃窗用嚟透光之用嘅。咁平時呢度咧就車庫，做好晒電梯嘅。一樓呢度預留咗一個雜物間，呢度咧可以做一個休閒室、抹腳室亦都 OK。你衛生間整喺梯底呢個位置，呢度咧就係衛生間啦。咁佢呢度洗手盆嘅位置咧就預留喺呢度。嗱，佢一樓呢度咧就個空間就做得比較大啊。呢度咧就化咗幾級上嘅樓梯嘅。二樓咧就做晒我哋一個廳噶啦。咁電梯呢度上嚟啊，呢度咧就我哋一個廳。背後呢度有一個大玻璃啊，側邊呢度咧做咗一個茶室。嗱，呢個空間尺寸係咪 OK？如果你想有少少層次感、空間感咧，呢度其實都可以加格嘅。嗱，跟住我哋衞生間喺一個位置。呢度咧就利用呢個位做合衞生間嘅，啱啱個梯間個位置。二樓咧亦都預留咗一個陽台，我哋啱啱我立邊睇到啦。呢度咧二樓係留個陽台嘅，佢哋啲櫃全部做好晒㗎啦。呢個二樓嘅佈局，你覺得點啊？嗱，我哋就算你睇房間嚇，仲有啊，你係一定要睇嗰陣睇埋你啲樓梯級嘅位置，因為點樣化到幾級，令到呢個樓梯就算你唔錯，亦都係比較好走嘅。咁呢度咧梯間之前有介紹過啦。而家好多人設計啲梯間，全部用呢啲細窗、長窗嘅，唔需要大嘅窗，咁樣透光就 OK 嘅啦。房間係晒3、4樓啊嚇。平時我哋可以搭電梯上嚟，電梯上到嚟之後咧就3樓啦。先睇細房先。嗱，呢個咧就我哋一個3樓嘅細房啊，細嘅客房，做咗2個玻璃窗嚇，所以透光冇問題嘅。咁咧就全部衣櫃做好晒啦。其實簡單啲啊。嗱，呢個乾濕分咧。咁咪唔使點樣介紹？哦，紙粒馬桶全部做好晒。嗰啲間房咧就師傅又執緊啦，我哋簡單講講啫。咁一入咧，全部櫃咧做好晒嘅，落地布咧全部做晒嚇。嗱，乾濕分咧，呢個衞生間嘅一個尺寸空間都係真係夠舒服嘅，真係夠舒服。其實8、9方或者方方正正嘅一啲地印你計啲，其實基本上都係咁樣設計㗎啦。上邊4樓都係房間啊！我哋而家4樓其實同3樓佈局一樣，但係有一樣嘢真係介紹俾大家，睇下人哋點樣設計個梯間透光嘅嗱。我哋呢度咧就上到5樓睇到啊！你睇人哋轉燈喺呢個位置，有塊玻璃喺度，好有意境啱啱引落去，哇！就睇翻4樓嘅房間先。4樓同3樓嘅房間佈局都係一樣嘅，佢嘅不同之處咧就係4樓嘅主人房都係做咗一個陽台，3樓係冇整嘅。點解咁樣整咧？因為睇得到個外立面就好睇啲咁樣設計嚇，佢唔係因為3樓唔想整，因為3樓整埋就比較普通少少啦。咁呢度啲空間尺寸都係一樣嘅，同啱啱3樓嘅佈局都係一樣。細房喺呢邊，電梯上到呢4樓，點解電梯唔可以上到天面咧？因為上到天面就超高噶啦。咁呢度咧就另外一間客房啦，咁咪基本上同埋3樓都係一模一樣嘅。呢間屋嘅89方設計。你會打幾分啊啦？